小額錢債申索係指涉及款項75000元或以下嘅申索。本審裁處主要處理以下幾類申索：債務、財產損毀、已售貨物、消費者提出的申索及服務費。哇！真係涵蓋好多範疇啊！小額錢債審裁處真係我哋星斗市民嘅好幫手啊！無啦啦做咩廣告通啊？係咪好犀利呢？你俾張外賣紙我都可以講成咁㗎？Sorry 啊，我哋下星期要拍個落妝水廣告，一直練習緊廣告通啊！你哋又有新廣告啊？總之咧 ，channel 係唔會因為一單走數就走唔到落去嘅。炳先生呢壇嘢咧，訴諸法律就係 Plan A。Plan B 你哋準備好未啊？根據咧我多年俾人走數嘅經驗，法律面前窮人含忍，所以與其訴諸法律，倒不如相信人性。劇本我都寫好㗎啦，你哋屋企咧加埋有3個細妹、4個細佬，仲有一個 cancer 老豆，呢2萬蚊就係你哋最後一根嘅稻草。咦，咁我哋老母咧？梗係一早死咗啦。哦，呢個角色咁複雜嘅，我諗我要打俾我男朋友啊。唔使，你放鬆啲，對白唔使背嘅。嗱，你可以記住而家呢份彷徨嘅。道氣呢啲咧，留翻擺餐先講啦。總之咧，如果對方冇人性嘅話咧，我叫你哋準備嘅 Plan C 都準備好㗎啦嘛。Plan C 好似唔係幾好嘅。咩唔係咁好啊？我哋成條 channel 啊，一齊幫你追數啊！俾啲火嚟得唔得啊？做咩今日咁齊人上嚟探我啊？我哋今日嚟咧係想傾翻上次未處理好嘅數。數？嗰啲紙巾你哋未收到咩？我哋上次明明講好咗係2萬蚊，唔係20箱紙巾。其實咧嗰啲都係客戶嘅少少心意嚟嘅。如果你哋唔中意嘅話，你可以俾翻我㗎。咁睇嚟我哋對筆數嘅處理好似有少少分歧喎。上次咪傾好咗咯，因為呢條片個客唔 OK 啊，而且過咗 deadline。咁但係畢竟你哋有努力過啊嘛，所以個客戶都俾翻少少心意大家。嗱，我同大家揮咗好耐㗎啦。唔緊要，我相信小額錢債審裁處係可以處理到我哋嘅糾紛㗎。一般嘅債務同服務費嘅申索都可以揾佢哋㗎。好，我即刻幫你睇睇。本審裁處並不受理下列種類嘅索償：第一，收回土地管有權；第二，贍養費；第三，勞資糾紛。即係話你哋揾佢哋都冇用。即係你決心就 Jackie 數啦。你咁講好嘢啊！即係第4樣啊，誹謗或誣蔑。不過呢度都係唔受理喎。嚇！受唔受理，咪睇我觀點睇咯。你啱，你有道理，我又幫你睇睇後嘅。第3點第2項，我能成功收回應有的款項嗎？即使你獲得勝訴的判決，也不保證你必然會收回應收的款項。哇！睇下，哇！呢啲咁嘅機構真係，完全幫唔到我哋呢啲星斗小市民嘅。唉，炳先生 ，Michelle 佢講嘢係倔咗啲，但係佢都係想幫我哋嘅啫。係啊，嗰2萬蚊咧，其實係俾我哋拎翻屋企救命用㗎。你哋屋企有事咩？我屋企有3個細佬 ，Sugar 屋企有4個細妹，佢哋仲好細個，但係我哋媽媽都已經走咗啦。雖然我哋家境唔好，不過屋企人都好支持我哋做 YouTuber 追夢。我爸爸胰臟癌第4期，所以我哋真係好需要呢筆錢㗎，炳先生，你幫下我哋啊！I'm sorry about that。第4期真係冇得醫㗎，嗰20箱紙巾即管攞去用。炳先生，你知咩嚟㗎啦？你都唔想自己間公司啲牆俾人淋晒紅油，寫住欠債還錢呢幾隻字啩？實不相瞞，我哋公司
久唔久就會有呢啲情況，所以我哋嘅外牆一律都係有紅色嘅。啱啦，橫掂而家啲外牆甩甩地，我話油嗰啲新嘅去啊！唔該晒啊，再見啊！兩位到咗，好多謝你兩位肯上嚟見我。啊，廢話唔多講啦 ，Anna、Sugar， 我好欣賞你哋兩個。唔知你兩個有冇興趣加入我哋大家庭呢？ Let's go and celebrate。回頭定一秒，親一親你，趁我還記得起，與你。